我麥思咁啊，歡迎翻到嚟呢個甲辰青龍年嘅浪漫堂滑板工坊，咁都係同大家拜翻個年先祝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勝意。我哋今日就講啲冷門啲嘅嘢咁就係啲比較少人戴嘅滑板手套，即係玩落山板磨落個地下有啲有火花嗰啲咧。咁其實唔係嘅，落山板嘅手套咧我哋係叫做 slide gloves 嘅。我呢隻咧就比較general purpose 嘅 skate gloves 嚟嘅。如果你有睇開我個 channel 都知㗎啦。滑板手套咧係我自己嘅獨門嘅 protective gear 嚟嘅。係玩 tricks 嘅時候咧，我就點都會戴翻對手套嘅。一失重心嘅時候咧，隻手咧就周圍去揦㗎啦。撳到啲咩又好，拍落地又好咧，咁咧都係隻手會行先嘅。手套咧就會係我嘅第一道防線。手指咧其實係我哋即係身體上其中一個最脆弱嘅部位嚟嘅。有啲咩碰撞嘅咧，佢嘅損傷咧可以好大嘅。Tony Hawk 即係佢嗰啲咁 top 咁 professional 嘅 skater， 各種各樣嘅跌意外咁佢哋一定好有經驗啦。咁但係即係碰到手指嘅意外咧，佢咧都係不能避免嘅好傷咁我呢啲即係工藝人啦，即係靠呢個工具手藝嚟揾食啦。即係如果你嗰啲咩學畫畫彈琴你成日要用 keyboard mouse 打字咁咧你就真係要好好地保護你嘅手指有啲人覺得你平時踩板即係好似冇乜機會用到手套但係其實唔係嘅。即係我講幾個簡單嘅例子你做 bonus 你係咪要你咪立住塊板如果你唔小心將隻手攝咗落個碌嗰度嘅話咧，有對手套咧就點都可以幫你頂一頂嘅。咁另一樣就係即係好似我咁啦，踩街啦。有時踩街咧，我對手咧會掂下啲嘢嘅，因為有時會摸下啲牆撳下啲柱借力推有時你唔知你自己會摸到啲咩㗎嘛，又或者你會推咗啲咩咁，甚至乎你要摸一摸個地下嘅時候咧，你唔知你隻手會撳到咩地方咁所以咧有手套咧又係幫你頂一頂嘅。跟住啦surf skate 同埋 longboard 嘅朋友咧就會比較多啦，就係你坐低個身嚟壓彎嘅時候，尤其是 surf skate 你嗰個你個 lean 咁犀利嘅時候，你隻手咧好多時咧係會有機會摸到或者掂到個地下嘅。或者個地下比較污糟，你唔中意掂到嘅，就係你個手套咧就幫你隔一隔嘅。同埋即係如果有時你用埋個手嗰個摩擦力去磨個地下咧，咁有對手套當然好過用你自己嗰啲皮膚去磨個地下啦。自己開始戴手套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咧係玩 aero tricks 嘅。當你 pop 起塊長板又好，跳舞板4K 5K 咁喺個天上邊發嘅時候咧，咁當然係接板梗係冇問題啦。但係當你仲係學緊嘅時候，你嗰個嘢發落嚟，喂，真係好似一個閘刀咁坐落嚟㗎嘛！你接唔一定會接得到個板邊㗎，有時可能接住個碌攞俾個exo nut 坐落嚟㗎嘛，唔坑到你啲骨甩臼之類嗰啲咧，咁都會坑瘀你隻手嘅。當然唔好啦。同埋就算你其他即係你唔踩長板啦，你淨係玩花板啦，咁你落煲都有機會hand plants 㗎嘛即係所以好多唔同嘅板種咧，其實咧你都會有機會去用到呢個保護手套嘅。我踩板咧都試過唔同種類嘅手套嘅。首先咧呢個咧係一個舉重手套。我最初咧係用呢啲嘅。但係發覺咧有個問題就係露指。咁你個手指尖咧，就冇咗呢個保護啦。即係一塊板坐落嚟咧，你個手指頭咧坐中手指頭咧，你都係會瘀嘅。手掌嘅部分比較厚手背嘅部分咧，嗰啲布料就比較薄啦。保護性咧都唔係太好嘅。型就係型但係保護性太低所以放棄咗嘅。講開保護性另一個極端咧就係你嗰啲我哋嗰啲燒焊手套啦。
佢係嗰啲好厚嗰啲皮嘅，咁手指咧就真係比較短啦。咁啊，同埋咧其實佢好厚身嘅。咁啊你個手嘅活動咧就唔會靈活嘅，咁同埋你踩住佢咧，其實都幾肉酸嘅。雖則佢嗰個抗衝擊力啊、抗磨啊、抗刮啦非常之好啊！如果你乜都冇嘅時候咧，呢個咧都可以頂住嘅。咁啊有啲比較輕量啲嘅版本啦即係呢個咧就係嗰啲工作手套啦。再輕量啲啊，呢個就我覺得都 OK 嘅。呢個咧就唔係一般，呢個就唔係普通嗰啲勞工手套嚟嘅。其實應該係叫防割手套咯。咁但纖維織成嘅，就唔係金屬嗰隻啦。金屬嗰隻太貴啦。即係面對住嗰啲咩鑽啊、鋸啊、磨啊呢對咧，稍稍可以頂下嘅。咁佢同埋比較薄身啦、輕身啦。即係如果如果你揾唔到啱嘅話咧，我覺得咧呢一對咧其實都可以幫你頂一頂嘅。其實咧我就一向咧就用開呢一類嘅。咁啊呢類working glove 呢類都係 working gloves 嚟嘅。咁啊佢咧除咗嗰個手掌嗰度即係比較多保護之外咧，佢手背咧亦都多咗一個膠 pad 嘅，即係唔使坑落去。咁啊都可以幫你頂一下嘅，唔會話直接坑中咁嘅。咁其實呢啲即係 reinforced 嘅working gloves 啦，即係特別加厚咗嘅工作手套啦，其實係好好用嘅。我好長時間咧都係用呢一隻啦，絕大部分嘅情況都可以對應到。咁但係啦，踩到咁上下咧，我就發覺佢咧都唔係好夠做嘅。嗱呢個咧就係圓胸啦。呢塊Lanyard Battle X 咁我就抵死嘅，我就自己同佢咧貼過張砂紙。Top Grip Tape 哇黐線嘅30號 Super Cross。咁平時我哋即係就算長版啦，都係去到80左右嘅啫。去到30咧，哇粗到咧，甚至粗過個地下嘅。咁即係我一 pop 板一摸上去咧，哇！穿手套，手套都刮穿。咁咧，其實我隻手咧都試過俾佢刮到甩皮嘅，甩咗一忽皮嘅。手背又試過刮到甩皮啦。咁但係喂黐咗上去，我冇理由掹翻出嚟㗎。面對呢啲咁特殊嘅粗砂，有啲咩可以搞咧？就係喺嗰個容易刮到穿嗰啲地方咧，我就自己加UHMWPE 布料啦。開我 channel 嘅朋友都唔陌生㗎啦，我啲 skid plate maximum slick 全部咧都係UHMWPE 呢一種物料㗎啦。咁咧佢2.5mm 厚啦，基本上咧就太厚嘅，唔啱用，劈咗喺度。咁今次咧就剛剛好發揮用途啦。因為手套啦係一個活動嘅部分啦，你嗰啲尤其是你手掌嗰個位咧唔可以太硬啦，因為太硬咧你所有嘅嘢咧係捉唔實嘅。咁所以啦，佢要有一個好強嘅抗磨性之餘咧，亦都要係有足夠嘅柔軟咧去俾佢變形嘅。呢隻 UHMWPE 布料咧咁就啱晒攞嚟做呢個 reinforcement 啦。呢一對咧係我自己攞嚟做實驗嘅 prototype 啦。經過不斷嘅折磨之後咧，佢咧好明顯咧捱得好殘。呢個咧就係改良之後嘅版本啦。其實咧佢嗰個活動性咧都非常好嘅。保護性咧就更加唔使講啦，磨落地下都得嘅。專係為咗對付嗰啲特別粗嘅沙子啦，同埋接板咯。你練 Aero 咧接咧，即係不停咧就會俾呢個板咧就省你嗰個手掌手指咁所以咧我喺呢個手掌同埋手指嗰啲位置加厚咗咧，就有呢個更加好嘅抗衝擊性啦，卜魚手指嘅機會咧就細咗好多啦。咁所以就係咁啦skate gloves 就算你做唔到我呢類即係額外嘅特殊品咧，咁都買翻啲稍稍可以保護到你自己隻手嘅手套啦。因為始終即係滑板喺60-70年代一路發展落嚟，即係嗰陣時咧對於手套係比較貴嘅，因為手工多複雜就冇而家咁平嘅。冇我哋呢啲咁即係現代嘅工作手套啦，
但係即係隨住時代嘅變更啊，隨住呢個版種嘅變更啊、踩法嘅變更啊，保護裝備上面咧大家亦都應該要與時並進咯。尤其是香港好多人咩學琴啊、畫畫嗰啲嘛，嗰個手部嘅保護咧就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啦，即係如果你有機會要咩接板啊、飛板啊嗰啲咧麻煩好好地保護自己買翻對手套啊，即係唔好慳咗幾廿蚊咧令到自己受咗呢個皮肉之苦啊！好，今次就係咁多，下次咧我哋都應該係會繼續講啲冷門嘢嘅。好，下條片再見，拜拜。